嚇冇啦，填電紅碟啊，係得啦，就咁啦。喂，阿江啊，你喺邊度？你喺邊度？仲未翻嚟？冇嘢，我哋而家睇住法庭搬文件走，睇住間管理公司啊，係冇嘢，我睇下有冇人可以幫到我哋。而家冇下，我哋一定出去3樓。唔睇，唔睇，我要揸住部機落去。你喺度，佢哋車咗車嘢走啦。你追住佢啊？係，我追住佢。咦，阿姐，點解你車文件啊？今日？係啊。車咗好多箱㗎啦。唔係啊，暫時車咗2箱，車係管理處啊？我而家喺下邊。係。好。喂，發生係10分鐘。
俾埋部機我啊！應該你抌晒啲文件㗎嘛，留翻一個喺度守住。頭先我行過嚟垃圾房，佢全部抌晒啲文件喺度。應該係有嘢嘅。咁抌啲乜嘢？唔知佢哋，咪車來嗰啲咯。又係佢仲換晒啦。唔係佢抌啲乜嘢？唔知佢而家去守唔係佢住。冇抌一箱箱。喂，唔知我睇唔到，又去睇下垃圾桶。咁咩？點會啫？誒，唔好意思，呢度唔可以俾。點解咧？點解咧？俾個理由我。咩事唔俾得入咧？麻煩你呢度唔俾你入，唔可以俾得你入嘅。啊，垃圾房呢度一定唔得，唔好意思。喂，係。我哋幫你揾，我哋喺垃圾房啊。唔好意思，呢度片咯。嗱，我報呢度係垃圾站嘅。誒，唔好同佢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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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唔好意思，呢度唔得。報警啊！報警啊！報警啊！嗱，你唔好碰親我哋啲業主啊！報警啊！報警啊！報警啊！話有人偷垃圾啊！嚟啊！報警啊！冇問題。報警啊！報警啊！你哋可以報警啊。你報啊！你報啊！阿青唔好報，阿青唔好報，等佢報，等佢報啊！佢話唔俾我哋睇垃圾房喎。啦，一當時報警啫，我哋係喺度唔走噶啦。咩時間？做啲咩嘢？而家係幾點鐘啊？請問街坊8:15。 8點15分係嘛？係啊，10月25日啦。喂，我哋嗰班管理公司咧，同埋石 Q 咧，點解嚟看住個垃圾房嘅？有冇業主代表可以問下佢啊？個垃圾房收埋咗啲乜嘢，或者擠咗啲乜嘢咁貴重啊？你啱啱喺3樓搬咗啲文件，唔知去咗邊度？哦。我定咧。哦，原來你話啱啱見到佢哋喺3樓停車場度啊，揾緊啲文件係嘛？唔係揾啊，係搬咗啲文件走啊！哦，搬咗啲文件走係嘛？之前有街坊話見到啲文件燒過嚟啊！